歡迎返嚟加國地產頻道。困擾世界超過一年嘅特朗普關稅就俾美國法院裁定違憲。呢個消息令已經動盪嘅世界經濟再次增加不穩定性。面對複雜嘅地緣政治，加拿大總理卡尼繼續沉着應對，積極開拓美國以外嘅市場，務求擺脫單一貿易夥伴嘅局面。較早前，佢喺世界舞台上發表嘅中等強國宣言，令到大家對加拿大刮目相看。而卡尼亦都繼續履行佢嘅職責，出訪印度、日本同埋澳洲。大家對佢出訪嘅成果點樣睇呢？加拿大係咪可以重新踏上富國自強之路，擺脫強權嘅控制呢？以下落嚟嘅時間，請各位嘉賓同我哋聽眾分享一下，交俾你哋。阿 Ben 先啦。係啦，大家都留意到新聞啦，喺上星期五，美國法院最高法院9個法官入邊有6位就覺得美國總統用行政指令去用國家安危嘅方法去加關稅係唔啱嘅。咁唔係話加關稅唔啱啊，係用嗰條法例就係 security 國家嘅安危嚟加關稅，呢條法例唔啱，唔係話美國加關稅唔錯喎，所以特朗普總統咧就會揸住呢個理論就話唔係我加關稅係唔妥。佢喺佢國情咨文入邊，琴日星期二都講得好清楚，佢話我哋嘅關稅係令到美國更強好多好多，咁而且佢哋亦到而家都淨係死口咬關稅係可以令到美國嘅產業回歸美國製造。咁係咪事實係咁咧？咁另外就係佢話，既然我嘅關稅俾人哋去冚咗啦，我可唔可以用另外一條法例咧？今日晏晝其實我同阿 Jack 都傾過301呢條法例，其實唔係愛嚟向全球加關稅噶嘛，而家用301，佢其實係對於一啲非自由經濟體系國家而產生嘅呢個進口，然之後加關稅啫嘛。咁佢又用呢條法例出嚟，咁所以最近佢今日又改口啦。咁所以對於美國而家做緊嘅嘢，我哋跟得太貼，反而覺得好似好容易同佢撞車添。當佢保持距離咧，反而仲可能係一件比較係安全嘅事。咁所以卡尼就會向外首先向印度啦，向呢個日本同埋澳洲嘅訪問。咁而去呢啲咁嘅訪問，其實就正正可以證實到喺今年1月份，加拿大輸去美國嘅產品咧係減咗5%，而輸去美國以外嘅出口咧係多17%。咁當然啦，少5%可能一個好大嘅數，因為美國佔咗加拿大嘅80%嘅貿易噶嘛。咁如果5%嘅80%，其實已經係就等於整體嘅4%啦。而去輸往其他國家得20%啫嘛。如果20%嘅17%，可能都係3點幾啫。同去美國相比，其實都係向外申請都係其實唔係好多。咁我想睇Thomas， 或者你喺發展呢個地產發展，同埋你哋做發展嘅時候，你都見建築成本噶啦，係咪會我哋加咗關稅，加拿大啲產品滯銷美國，咁我哋嘅產品價格係咪會回落啦？如果回落嘅時候，係咪會令到我哋有機會甚至加拿大嘅建築成本回落咧？會唔會有咁嘅睇法嘅 Thomas？其實咁嘅呢個題目相當好嘅，所以我先都一路同意你所講嘅第一段咧，就係話國家嘅政策係非常重要嘅，即係我喺呢一個即係特朗普上任之後個關稅咧，我哋建築師學會咧經常有傾，同埋留意到幾個即係頭5位嘅呢個安省嘅大建築商啦，譬如 Alstom 啊。呢啲咁樣都有傾偈，因為我本身係呢個負責呢一個嘅 practice review 嘅 committee 嘅 chair， 咁係包括所有最新嘅呢個construction act 嘅法例啊，即係扣起10% 啊，同埋所有最新嘅建築規範同埋 CCDC 嘅表格啊，即係銀行同埋律師都用嘅內
傭咧都係受到呢方面關稅同埋有關近期嘅改變嘅影響，係相當重要嘅。咁喺呢個關稅嚟講咧，其實就係、可以講已經係喺呢個建築行業咧，即係我講安省啦嚇，即係整體嘅風氣係已經係即係都麻木咗啊！因為講嚟講去又10又15、20、25、30，即係100咁，好似即係玩大細咁嘅。咁所以咧咁事實冇錯，由於今次嘅發生有冇影響，一定有。咁但係我諗我哋嘅總理咧，好非常之優秀地，又好巧妙地、好禮貌地咧，去我走我路啊，即係從此以後。咁所以咧，有一啲係有限制。咁但係由於咁樣喺我哋而家近期嘅大型細型嘅建築之中咧，都盡量標榜就係採用翻加拿大嘅材料嘅。咁譬如話木材啦。咁其實喺 Barrie 啊，喺 Quebec 啊，其實最大你見到嗰啲好厚嘅 timber frame 高層嗰啲咧，其實係加拿大係領先嘅，唔係美國。不過喺一啲譬如細嘅而家做緊嗰啲嘅townhouse 啊，譬如話 customer house 有啲，好似你見到有啲我哋叫 IJ joist 一個木有一個 I section 咁樣嘅橫切面嗰種咧係 engineering 嘅 joist。咁就係大部分嘅加工咧係來自於美國嘅 ，OK。咁仲有咧，喺鋼材方面咧，咁就係嗰啲石屎入邊嘅鋼筋咧，就我哋自己加拿大生產係足夠嘅，自己使用。咁但係問題咧，啲大型嘅梁啊，嗰啲鋼嘅橫梁嘅柱咧，就全部必須由美國入口啦 ，OK。咁但係咁美國都講到咁啊，話我哋唔需要加拿大嘅木材。咁其實呢個事咧就呃自己嘅。咁近期我睇到啲數據咧，就係美國其實由於話斬咗加拿大唔供應呢一個木材咧，佢哋都面臨咗嗰個材料嘅供應啦，同埋嗰個造價亦都上升嘅。OK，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嚟講咧，第一關稅咧喺加拿大近期嘅市場咧，所有嘅建築師嘅規格説明可以用鋁板木材或者所有嘅建築材料配件係可以加拿大，包括家私嗰方面咧，係可以加拿大出產使用嘅，就規格説明就講明係加拿大做 equivalent or equal to，OK。咁所以喺呢方面關稅嚟講咧，已經係相對上係已經好似沒在腦後 ，OK， 即係有，但係有好似冇。咁但係總體嘅數又點咧？總體嘅數咧嚟講就係話，由於嗰個市嘅低迷啦，咁所以導致到嗰個contractor 會大家 bid 個 job 啦嚇，即係會盡量係即係賺少就好過冇 job。咁所以喺一個一加一減咧，其實同以前個費用係差唔多。OK，咁所以咧喺近期嘅做法咧，都係都係要有技巧地去選擇。但係答翻你頭先嗰個問題，呢個國家嘅政策同埋未來嘅走勢個趨勢咧係非常之重要。所以由移民到呢一個學生，到呢一個出邊動盪，移民入嚟之後去買樓銷售，同埋呢個整個供應鏈個項目3到5年一停，而家停咗咧，再開幾年之後會面對一個好大嘅一個鬥爭同埋嗰個價錢方面。咁Joseph可能好開心嘅，同埋前線嘅人員，因為供不應求啊嘛。咁所以咧呢個事情就一定會發生添。咁所以其實係咪健康？其實係唔係健康嘅。不過木材建築材料方面咧，近期嘅走勢就係咁樣。咁唯一咧我講多一句咧，就係話近期喺呢個建築師事務所係我所認識嘅冇炒人嘅裁員咧，係針對於一啲就係專門做呢個 senior 嘅 retirement home 啦，或者一啲長期護老院項目嘅人咧，都係好強勁嘅。咁包括咗做大學嘅項目啊，各方面好有名嘅建築師都好咧，咁佢哋都係裁員得幾犀利，因為收唔到錢。如果大學都 cut budget 啦，所有啲經費都減晒停晒。咁所以咧就呢個係近期嘅走勢。咁或者係 Johnson 嗰邊有咩補充咧？
其實咧，啱啱咧就講起大學咧，嗯，有啲客係發展商，佢哋係開頭選啲地方咧係近大學嘅，咁開頭係諗住係食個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嗰一條水，係真係幾年前買咗地，而家係真係好慘。真係唔知道，我哋已經係盡量去幫佢喺度轉型，去重新去 recompose 嗰個 project，因為你冇咗嗰個，而家係睇唔到話嗰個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幾時會開翻呢個水喉。嗯同係會開到去乜嘢嘅 extent，因為即係 put in perspective 啦，我哋諗緊係呢啲海外嘅留學生咧，唔係只係 UT，又唔係只係 Seneca，又唔係只係UTM，係好多好多其他嘅學府啦，係成個大多倫多啦，都係你講緊係我自己接觸咧就係UT Scarborough，然之後 Centennial 幾個地皮攞住喺度啦，而家都喺度坐緊。OK，之前住我哋做嗰個嘅 planning 係做嗰啲係唔好話學生嘅宿舍，不過係類似咁樣嘅 entity 咧，係攞緊 Waterloo 行緊嗰種咁樣嘅宿舍，然之後蓋落去呢一邊，然之後就諗住賣俾投資者，呢一個市場完全冇晒。咁你嗯成棟樓係你開頭計條數。完全嗰個 dynamics 同埋而家面對嗰個 dynamics 唔同，然之後而家地就有啦，你真係點？你點樣收科先？咁又去再重組咧？而家我哋就深入去話講緊係用家市場嘛，而家就係睇翻嗰個當地喺即係近住依啲學府嘅用家，佢哋有個市場有幾深，有幾大，可以做到咩嘢？呢啲真係一個好大嘅大 question mark，然之後真係而家已經係去到話，OK，我點樣攞一個稍微或者大啲地皮咧，去盡量去做多啲周圍嗰啲嘅 density 咧，係做啲stack towns。去咁樣去融合嗰個市場，咁樣反而係諗緊話，我一個 site 咧，我專登去飛水，然之後做2期或者3期，我頭嗰1、2期咧就只係做 stack town 先，喐住嗰笪地先，然之後最後嗰期咧，希望有個曙光就話我哋會開放翻呢個嘅國際留學生，然之後呢個市場係再湧翻上嚟啦，咁然之後先 bring on board 呢一個最後呢一個係諗緊咁樣嘅嘢，咁樣有啲西係大啲嘅咧就可以咁樣做，諗唔到咧就盡量係剁細，而家係做緊我嗰個嘅 point tower 啦。已經盡量縮到最細，不過你縮得太細，係成個 face 成個樓面面積啦。咁我哋嘅 efficiency 又會 drop。咁樣係諗緊好多橋係點樣可以 blend 落去一個 tower，一個 podium base，然之後去盡量去飛水，基本上係攞緊一笪地，依個餅仔咧點樣去剁細啲佢，然之後而家乜嘢係啱而家個市場嘅口味嘅，就盡量去 work 住嗰笪地先，然之後其他嘅嘢咧就真係要等候。頭先講湯南想話，即係等政府嘅政策，因為政策真係好影響我哋嗰個嘅 strategy 可以點樣做，不過盡量係差唔多係雙手準備。但係 based on 而家嗰個 situation 係咪應該唔會再有啲超細單位，譬如300幾尺嘅 unit 出，係咪即係 for family size 係起碼都2個房啊或者3個房嗰啲嗰個趨勢會多啲咧？而家時光島樓而家係做緊係700尺以上。嗯，即係 family size。family size，不過700尺你又唔可以諗到係一個太高嘅，即係700尺你要去到秒幾嘅，咁又個市場又接受唔到，咁又要諗我又要大，不過又要係負擔得起，然之後又要住得起，咁樣依個三個架咧係
一定係攞唔到一個平衡嘅。你哋有冇同 City 傾過？因為我聽聞就話，即係 City 可能佢哋個 levy 都會即係同你哋傾下偈，可能有少少嘅讓步咁，有冇咁嘅消息啊？而家每個 municipality 都有自己嗰個嘅 stance，企得最硬而家就 Markham。當然啦，當然啦。不過因為即係希望可以我哋借鏡Peel Region 有啲唔同嘅 municipality 已經開始係叫轉態，或者佢哋開始已經意識到真係要共度患難，係希望可以幫助到，咁係不過 Toronto 又係有少少不理智嘅，咁樣所以係即係呢幾個位係覺得即係你需要讓步嗰陣時，你又唔讓，咁樣兩個喺度對立，話我唔讓㗎，咁樣鬼叫你係要賺錢咩？咁你唔讓步，我簡直唔可以賺錢，我咪唔喐咯。即係咁樣咯，係都幾僵下。即係明白嘅。Markham 佢話：喂，我都批唔切啲 application 多到，我做乜要讓俾你啊？係啊，咁不過即係我拗晒頭就係喺 Peel Region 有啲 municipality 咁，你讓咗步，咁我話咁會唔會因為讓咗步咁樣就突然間嗰度就即係當然你個 DC 會係平咗好多，咁不過個需求喺唔喺嗰度啦？即係你唔可以話因為平咁我哋走去嗰度開發嘛，不過或者嗰度真係冇咁嘅需求，或者個 infrastructure 都未有喺度嘅，或者嗰個就業機會全部都唔存在，或者而家個市場已經係差唔多飽和，咁我仲係咪湧入去啦？因為而家個 DC 平咗啦，咁樣計數嚟講咧，好似係嘅，因為有啲發展商係開始喺嗰度睇話，咁我去立啲地喎，有冇啲？即係唔好講話係太平啊，不過有冇啲人係有啲 project 係佢哋做唔住啊，撐唔到啊，我 take over 啊，係開始有啲咁樣嘅 conversations。不過歸根到底，我同佢講話，你都係睇下嗰個 location。而家唔係話你一起到啲嘢掉咗出嚟，有個 launch 一定會賣到。而家係睇緊真係有冇人會中意喺嗰度住。同埋嗰個嘅 increase 咧，唔係一個 natural way of increase，係要 supernatural 嘅，係要有一紮人有500戶中意湧入去呢個位嘅，你要揾咁樣嘅500戶，即係等於一個細嘅 subdivision，一個 vertical 嘅，咁樣你要咁樣嘅思維，你突然間又整一個 subdivision 出嚟，不過係 vertically stacked 嘅，有冇咁多人中意呢個 infrastructure 咧？唔係。你 build 咗 then they will come， 呢個已經係唔成立㗎啦。除非你好 attractive 啦 pricing，咁佢咪即係喂，我買唔起要買得起就係你呢度係平啲嘅，咁我位就考慮呢樣嘢啫嘛。邊度有咁樣嘅？City 唔識諗咯，因為佢批嗰班全部都唔係做生意嗰班人嚟嘅。咁佢唔識得即係為咗個自己嘅 city 去着想，點樣吸引到一班人入嚟，創造就業同埋你 more property tax， 咁呢樣嘢先至係一個好嘅城市嚟噶嘛。係啊，咁但譬如話 Ben 你哋有冇即係同 city 再商量過？譬如好似正話John 講嗰個 development levy 係咪即係因為佢哋嗰個 percentage 好高嘅36%係俾咗政府就係 for 呢個 levy 嘅。咁係咪佢哋可以酌情即係調整一下，咁即係幫助大家即係渡過咗呢個咁嘅難關咧？其實首先係我哋要完全了解明白到市政係咩嘢。市政咧就係省政府話俾佢聽，你可以做啲嘢，就綁手綁腳地去做一件事。而市政最大嘅能力咧，就係話點樣去分期去按章去用。佢擁有嘅資源就係土地，咁呢啲土地用咁而配套就需要，而每一個城市都要好標榜佢嘅配套係足夠嘅。咁喺要標榜自己配套足夠，亦都要話我有幾多間屋，就有幾多個學校，有幾多學校，有幾多個公園，要做啲咁嘅配套落去嘅時候咧，到底呢配套係咪邊個堅持佢咁做咧？我相信亦都係市政府本身話俾人聽，好驕傲佢做到呢樣嘢。要話呢配套，自然就有成本。成本唔係聯邦
就係省，唔係省就市，市亦都冇辦法去做呢樣嘢，市就唯有逼啲發展商去做一啲配套。咁如果有朝一日聯邦政府能夠將一啲基礎嘅工程嘅配套由聯邦政府撥錢落嚟做，譬如話水渠嘅鋪設啦、污水嘅排放啊、公園啊，甚至係一啲攞咗一啲當地嘅一啲聯邦嘅大樓捐咗出嚟做學校，變咗唔需要再喺學校啊。咁呢啲聯邦如果真係想做嘢咧，我希望佢哋可以做一啲嘢，因為我成日覺得市政府係真係個能力係好細好窄。阿 Jeff 你亦都係做數據分析啦，咁你睇睇，其實喺萬錦市又好，約克區又好，其實市政能夠做啲咩嘢啦？呢樣嘢其實非常有限，因為咧就正話你都講咗啦，基本上係省咧就定晒所有嘅政策，市咧只不過執行嘅啫。咁同埋好多即係出嚟做即係所謂叫做議員嘅人啦，咁其實佢最驚咧就係俾人投訴嘅。投訴咧就即係話，譬如你起得太密啊、太高啊、交通啊阻塞啊、學校唔夠啊，呢啲先係佢最唔想發生嘅事。因為呢啲人咧，日日咧就會為住呢啲議題咧，可能喺佢個辦公室度投訴佢噶啦。咁佢為咗減免呢啲咁嘅嘢，其實啲錢又唔係佢袋落袋嘅，所以大部分人咧都係趨向於咧所謂叫做令到啲人開心。開心嘅意思咧就梗係唔會減錢啦，梗係越加越多，跟住將啲錢可以投放翻嗰個社區，咁佢咪做到佢人哋期望佢做嘅嘢咯。咁所以我唔係好期望咧個市咧會為咗所謂叫做發展商嗰個發展啊，將一啲嘅 DC 啦就減低啦，或者係點樣可以話就住個發展商咧，希望佢唔好咁快即係好咁慘，或者係嘅蝕得咁可憐咁而作出一啲政策嘅改變啦。因為其實佢哋嘅資源啦，或者佢哋嗰個力度，甚至乎佢哋個 mandate 啊，佢哋嘅 jurisdiction 咧，但係非常有限嘅。我想補充少少咧，我想補充少少咧，可以做市渠咁啊。咁咧就我想補充少少咧，就係有關呢一個 development charge 咧，大家都知道咧，譬如而家市中心咁啊，一個高層我哋賣1000蚊一尺咁樣，咁咧就350蚊、360蚊就去晒所有嘅即係配套啊、稅務嗰方面。咁咧然後咧而家根本就起高層差唔多嗰個淨係講個起嚟講，每一平方尺咧嗰個建築費咧就550蚊。咁550蚊到咧，仲係你好有經驗啊！550蚊加360，咁我想問下大家，你啲數咁好啊？即係1000蚊減剩翻幾多啊？所以賺得多，只係有原因嘅。咁所以咁 OK，咁呢個係一個 gross， 咁賺乜嘢咧？賣1000蚊 OK， 咁都唔好講，而家有話即係要夠70%先可以 finance， 而家都唔 finance 就講到問題就喺度。咁所以就係話，其實我成日都講就係話。高買高賣咧，即係大家有得運咩貨如輪轉咧，係好事嚟嘅。咁而家咧就即係呢個問題咧，根本就省落嚟，咁市有啲執行到，有啲執行唔到。譬如標23咁樣，咁嗰個省落嚟話，哇 wave 呢樣 wave 嗰樣，咁個市又唔肯啦。個 wave 喂，咁邊個埋單先咁省又唔埋單喎，咁咪抗衡啦，係咪？咁所以咧喺法律上又有另一個問題，所以。呢一個係一個非常嘅嚴重問題，不過無論咩問題都好咧，歸根到底都係需要有收入。如果係冇錢，一樣係政府會裁員，因為每一個獨立城市都係一個 corporation 會破產㗎嘛。咁所以呢個真係要國家政策去將呢一個整體去舒緩到，或者某一方面可以帶嚟比較多嘅收入，先至會更加興旺啲咯，就係咁。我個人意見。好，講完呢個市同埋省，我哋要睇下國家嘅國策啦。阿 Ben 同阿 Jeffrey，你哋對我哋嘅國策又點樣睇咧？依家聯邦政府好積極嘅做法，你哋覺得成效大唔大？有啲乜嘢期望咧？ Ben。
邊一方面嘅政策你想係譬如話去第啲國家度招商呢啲？係啦，係啦，係啦，即係係冇錯冇咁錯。哦，呢、咁硬個淨咁我因為即係今日嘅話題都係講緊，即係 Mark Carney 其實都有個 trip 啦，就去印度啊、日本啊，同埋即係個澳洲啦。咁我可以講少少啦。咁其實咧，大家都對於今次去呢個印度呢個 trip，特別係印度咧，其實個期望咧非常之大。咁因為其實印度同埋加拿大嘅關係咧，咁前幾年咧喺 Trudeau 嗰個年代咧，即係因為有特別嘅原因啦，咁所以就都係大家都互相咧驅逐咧，大家嗰個外交人員啊。咁所以 Carney 咧，即係舊年咧就派咗即係Anita Annie 咧，我哋嘅外長咧，去到呢個 New Delhi 嗰度開個會啊，破冰啦所謂。咁但係破完冰之後，咁啊最後都係要講錢啦。咁今次 Carney 去到咧，大家都會期望佢會同埋印度咧有一啲嘅經濟上嘅合作或者係簽約啊。特別咧就係加拿大最叻嘅就係chemical 啦或者 mineral 啊。咁所以咧就希望咧就喺嗰個uranium 啊，即係呢個油啊。嗰度咧就會簽到一張10年嘅約，咁其實錢就唔係話十分之多嘅啫，都係講緊美金咧，都係2.8個 billion 左右嘅啫。咁但係呢個咧亦都 signify 咗咧，加拿大其實咧亦都可以除咗美國之外咧，美國都要好多呢啲嘅 uranium 嘅。咁但係除咗美國之外咧，亦都可以伸展到去其他，即係譬如講緊印度啊咁。咁所以除咗油之外咧，另外亦都非常緊要咧，就係個 energy 啦。咁但係 energy 咧幾時可以泵到啲油過去，或者係啲液化天然氣咧？咁呢個都要有啲時間先做到啦。咁但係亦都非常緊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 production 啦。因為其實加拿大咧一路以嚟咧都比較係 rely on 咧，即係 China 咧嗰個所謂叫 supply chain 啊。咁即係所以咧，加拿大亦都希望咧透過印度，因為而家其實印度咧個製造業發展都非常之蓬勃啦。咁所以亦都希望咧可以即係轉一轉型，就可以 diversify 佢嗰個 supply chain，咁而從而咧令到嗰個經濟咧就即係比較 secure 少少。咁所以今次咧Mark Carney 其實呢個 trip 咧雖然係有3個地方，但係最主打亦都最重要咧，大家都希望印度咧話晒佢都係世界差唔多可以講話第3個大嘅經濟嘅體系啦。咁希望即係可以幫到加拿大嗰個經濟一把咯。阿 Ben，你未開咪？印度重要就知道佢今次嘅國際商務部長、外交部長呢個另外就係呢個貿易部長幾個一齊去印度嘅，咁然之後有呢個國防部長添，然之後咧去到日本咧就已經有3個部長唔跟住去到澳洲得翻佢自己一個人去，咁佢哋其實已經係好擺到明，佢對今次去印度之旅咧係抱住好大嘅期望。而去印度咧，佢亦都唔使咁顧忌。嗱，如果佢去中國咧，佢仲擔心中國唔係自由經濟啊嘛。咁但係印度擺明係自由經濟，所以同印度傾有印度自貿嘅協議嘅話咧，美國都唔會夾佢嘛。因為如果當日喺中國傾到一個自貿嘅free trade 中加，美國係可以即刻 ban 咗個 COSMA 噶嘛。但係如果同印度簽任何合約，因為印度唔係一個計劃經濟國家，佢哋係唔需要稟告俾墨西哥同美國政府知，咁所以咧佢哋係容易啲係可以達到。而英國同印度亦都簽咗一個免稅嘅自貿協議啦。咁加拿大其實好有機會咧係有一個相對性地做到嘅。咁但係咧印度本身係對於好多外國嘅產品入口咧，佢哋都係加好重嘅關稅嘅。咁本身嚟講，因為印度嗰個生產力咧，似乎都仲係偏低啦。咁佢同喺20年、30年前嘅中國啱啱改革開放之前係差唔多，佢嗰個民生嗰個生活水平。咁而所以佢嗰個進口嘅關稅係好重嘅。咁而今次去印度訪問咧，我哋嘅呢個 Halifax Nova Scotia 嘅省長同埋明尼蘇達嘅省長都去。亦都係同一時間係想將加拿大嘅農產海產咧係輸去印度，但係印度能夠買到加拿大嘅高昂產品嘅機會，我相信係比較微嘅。咁佢因為佢哋個平均國民總收入咧GDP 唔低，因為 GDP 係人口勁啊嘛，但係 per capita 嘅 GDP 係唔高，再加上佢哋個貧富懸殊，亦都係一個比較係好大嘅距離。咁所以咧，對消費品嘅需求係唔會高，加拿大嘅產品去到咧
係會比較係難去消化，但係最低限度係打開咗，係攞到一啲我哋加拿大嘅投資過去，譬如講喺飛機製造工程啊，或者其他一啲國防嘅製造都好，因為佢哋始終都係叫英聯邦，印度曾經都係英聯邦國家嘛，咁所以大家係都有少少係親戚關係咁上下啦，咁所以佢哋係覺得係會有好大嘅成就。但係最呢個刺辣嘅就係佢對錫克教嘅人會點啦？今次我哋總理係唔會去北部嘅省份，亦都係唔會談及任何Punjab嘅嗰邊嘅任何嘅一啲談判或者係訪問係唔會嘅，唔似我哋上次我哋嘅總理杜魯多去人哋屋企着錯唔應該着嘅衫，咁然之後搞到人哋即係啼笑皆非。咁我希望今次係唔會有咁嘅事發生啦。咁而去日本亦都係一個禮貌上一定去做啦。咁日本本身而家已經一黨當政啦，自民黨當政啦。咁呢個新嘅首相亦都係好aggressive， 佢希望進取型嘅同外國合作噶啦。咁呢樣嘢亦都係可以傾，但係同日本傾到嘅嘢，我相信喺呢刻中嚟講咧，係希望供應到我哋嘅原油，供應到我哋嘅農產品。我日本係好缺乏農產食物嘅，咁我哋如果供應到嘅話，亦都係一件好事啦。咁最後去澳洲同加拿大嘅經濟體系好相似，可以大家互相去借鏡啦。咁呢樣嘢亦都係，所以點解去到嘅時候，最後咧係得翻總理同一個啱啱跳咗黨嘅另外一個前保守黨嘅黨員過去嘅啫，咁冇其他嘅部長跟埋一齊去噶啦。咁即係證明同一個可以稱兄道弟嘅地方去傾偈咧，就唔需要班齊馬。咁所以同澳洲傾咧，我相信係亦都係Carney最容易傾嘅一環。好，唔該晒咁多位嘉賓啦。仲有冇其他嘉賓想有嘢要補充？如果冇嘅話咧，今日我哋又夠鐘啦，已經超時好耐啦。多謝晒各位嘉賓嘅分享。咁中意我哋節目嘅朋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人。我哋下次節目再見，拜拜。拜拜。拜拜。OK，拜拜。Yeah。